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三粒豌豆啊！今日係決戰時刻啊！你係邊個？我係黑月。芝麻雞，菲力斯決戰時刻。耶，好難買啊呢盒嘢。交代翻個背景，係喺5月30號推出嘅時候咧，第一日咧喺官店即刻賣晒，我哋排咗個幾兩個鐘頭隊，一盒都買唔到，入爆都買唔到啊！跟住又再去。第二日咧咁就再早啲去排隊，終於俾我哋買到一盒翻嚟啊！咁但係點解有2張嘅喺度嘅？因為我哋識咗一個好好嘅店家，喺上年年尾嘅時候啊，預訂嗰陣咧預咗一盒俾我，所以咧有人已經偷跑開咗啦。咁開到卡咧就係羅嘅 leader 同埋佢個哥哥，當時同佢一齊嘅。嗰一盒開到呢兩張，喂，咁都唔差喎，睇嚟。兩張二話咯。呢個係邊個開㗎？呢個另外嗰幾盒睇下先。喂，嗱知道啦 ，OP10 開嘅。開咗啊！你講錯咗，呢盒卡嚟開，我心話唔係喎。誒頭先嗰啲原來係 OP10 嘅，到底人哋偷跑開咗邊張咧？就係呢張啦。OK。係啦，即係有 Mr. Free 幫路飛做嗰個拳套嗰一張，嗰個就 bling bling 眼，呢個就打得火熱啦。呢打㗎。但係金蛋講緊嘅係頂上戰爭嘅時候嗰個決戰時刻，所以個主角並唔係羅，係路飛啊！路飛、艾斯同埋白胡子，當然仲有黑胡子啦，因為佢搶咗白胡子嘅鎮靜果實啊嘛。冇錯啦，咁我想要 Robin 啊。事不宜遲喺開包專員呢個好易開呢個。 ，OP16。好，一發入魂嘅時刻又嚟啦！芝麻雞請表演。今次呢個 One Piece 嘅決戰時刻嘅之刻，佢有呢個全126種加一種唔知咩。有呢個漫畫嘅咩啊？哎呀，嗰個大將啊打3個大將嘛？呢個傳聞話可以一包出晒3張，嚇咁勁真㗎？同埋呢個係咩啊傳聞呢個係咩樣啊？我路飛中中毒。毒喺推進城嘅時候，哦，係啊，哦，飛進城。哇！我睇唔透呢個構圖係咩喎？白胡子搞船。場地卡白胡子有船，冇錯。好啦，哦，我要。紅色仔都係呢打二話喎。咁咪好咯。我唔係要呢打二話喎。咁你要咩啊？我要全部呢打二位一次過出俾我咯。哇！正廿蚊度，哦，請張有咯。廿蚊度係好強勢嘅一個牌組，我好需要廿蚊度啊！要早啊！佢要早啊！我哋要打比賽，有呢打咯喎，第二張有呢打，普通紅色咯，普通咯普通呢打算啦。有呢打咯咪。路飛，哇！有冇㗎呢張？係就啊有拉米，拉米，咁樣入啊入啊！拉米都係好需拉米要嘅。靚啲啊！我要4張拉米啊！吓？我哋呢個第二張嘅亞麻度係配拉米，喎，呢個都好得意。哦，我講魚人啊，哇！係咪要入啊？星佬好似有喎呢張。紫色都會。誒2張添，射機，哇！唔係呢張，有另一張射機二畫。我睇咗睇呢個邊個。巴基我唔需要巴基二畫，啊，佢好絕啊！但係巴基二畫咧係屬於 treasure rare，係全新嘅。黃猿，咦？黃猿係幫路飛嘅。係我覺得佢係幫拜巴噴。唔係？我上網睇咗啲 YouTube 講嗰啲話，佢係臥底嚟嘅。係咯。但係劇情仲未正式話佢係臥底喎。佢有幫路飛嘅。佢真係哦。魔法卡，其實間接嘅正啊！呢個係呀，唔係啊，係謝哈哈哈哈。誒第一個字係謝啊，係有2點㗎，有2點哦。如果砌黑胡子咧，呢張係必須嘅。哦。你要砌黑胡子啊？有黑胡子。黑胡子同亞馬多一樣，而家 T20，好強。你呢張亞馬多係要啊。每個包裝咁樣開係唔會刮到啲卡㗎，係咪？唔會向外㗎嘛。誒亞馬多出嚟啦，呢打嚟，哦呢打。係啦呢。個樣好似冇見過。咦，路飛，我呢打擺。不過你係由頭開始細個嘅睇一次。呢個嘛？我唔明嗰個惡魔係邊度嚟嘅嗰個？劇場版。我亞馬多係咪啊？係咪重複咗？正。唔同樣嘅喎喂。未開始睇。佢而家先開始睇 One Piece 啫嘛。當
正啊！呢張檔，如果有金色嗰張仲正啊！哦。啲卡拉口好係啊，好。喂，見唔見到？啊？抽咩嚟㗎呢個？出睇唔到喎咗啖，氣喎，但係黑邊黑邊個喎。咩嚟㗎喂高少少啊！哇啊！ ？Secret 二話黑胡子。點解咧？點解黑胡子好樣衰？黑咩胡子咧？朵花開超過，點解嚟到咁咩啊？我有開過2張漫畫㗎，但係好似呢啖冇。呢啖有3個漫畫。我買，我真係好似冇咁個配率唔係咁多，配俾你。再快。嚇？點解黑胡子啊？唔想要黑胡咁陣間開個白子。胡子。不過開黑胡子嗰個開煙佬， Oh shit！之前開過一次煙佬。我呢個有咯呢張。哦咦？毛毛羅薩斯基啊！哦所以 Pokemon 好似啊，好得意啊！我有冇呢張？好 Q，好似冇呢張，勁得意喎。係你哋可以唔係幫佢閃嚟喎。唔係咁樣講咪 Pokemon 得一半都開心。係啊，但係 Pokemon 30週年係張張都閃啊！大張 X 係咩意思咧？哦，X 係唔會勾彈嘅，哦，唔會勾彈哇喎，可以用喎。就係呢張有漫畫。就咁睇，以為呢張二畫嚟啊，爆框啊呢張。係咯係咯，我就係以為係咯。事實並唔係。好厚喎。但我想講咧，漫畫咧係咩嘅喎？漫畫係咪唔食位嗰啲？又無端端出漫嚟？畫係無端端咯。羅賓嗰張羅賓 SP，唔知啊，羅賓嗰張 SP 好啊，羅賓 SP 好嘢嚟㗎。好似未見過羅賓卡喎，暫時。就喺嗰度嚟咯。呢個係咪要入啊？哦，好似進擊的巨人。點解咁多人俾人拉嘅？海軍真係有做嘢㗎，路飛會打一個拉屈嘅又呢好，個乜水真係壞嘅嚟㗎？呢又好個乜，水嚟㗎？都係推進成啲 friend 咯。呢個都係。係冇錯。巴基，巴基獸。今次巴基都有啲用，但係齊好似做唔到上位。嗰個 Leader 卡，嚇，嗰個 leader 卡嚟嗰個嘅咩？ Leader 卡嚇，嗰個 leader。交叉之後4格分別有唔同畫，咁我齊咗咯喎，leader。有冇多一張你有冇多一盒啦？或者？leader 點解呢度有一張紅色 Leader 嘅？有4張啊，四即係。打。我話3張。佢呢打期期唔同，有時得1、2張嘅時候，全部都有㗎，冇重複。呢張唔使入，我要下一張。呢個乜水喂啊？哦，我知啦，我死你！嗰隻雀仔係啊，死你嗰隻雀仔。路邊啊，路邊，嗯，路邊。冇啦冇啦，佢黑住開咯。開晒啲好嘢，而家叫我開啦嘛？冇女女嘅。只要見到一張唔係閃嘅，我就知道嗰張唔係唔係個平。SO 4張 SO 好開心。有4張手。哦，因為封面嗰個咯，咪。係啊黑胡子。 ，exactly。係咯就封面咯咁即係黑胡子二畫都。黑色相啊，今次佢個邊框係幾靚嘅，但係我冇諗過原來黑胡子。係我覺心諗個邊框咁靚，個暗花佢又好特別嗰啲。誒羅羅賓出嚟啊，但我唔係要呢張羅賓。都好嘅。起碼有羅賓先。 Mr. One，Mr. One，Come on，多 Flaming，後生版喎，喎呢個咪不到，唔係喎，唔係喎好笑呢個。呢隻嘢係咩事啊？佢着漁網絲襪嘅喎。唉，咯，咯到底人哋偷跑開咗邊張咧？就係呢張啦。 ，OK。係啦，即係有 Mr. Three 幫路飛做嗰個拳套嗰一張，嗰個就 bling bling 眼，呢個就打得火熱啦。我哋想講個偷跑咧係講緊我哋拍片之前佢開咗，而唔係我哋早個官方發售有嗰啲牌啊！大家唔好誤會啊！我哋都係好遲先得到呢啲卡可以開嘅。好，嚟到我哋嘅總結啦。咁我哋係成功抽到4張 leader 卡嘅，然後標準當卡一張，跟住4張 SR 卡，同埋一張 secret，嘅 secret。不過就係我唔中意呢個角色。刀子咯，但好似好勁嘅。係而家上位，而家上位。係啦。咁啊，整體嚟講算係
好壞參半啦，起碼可以正價得到一盒卡牌，而開到一啲有用嘅材料啦好。可憐啊喂！係啦，即係而家我連少少嘅興趣咧都變得好貴啦。咁啊，希望各位炒家高抬貴手留啲盒俾我。係啦，咁啊，今日嘅 One Piece 決勝多刻咧嘅開坤就嚟到呢度啦。大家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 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，唔好錯過你之後嘅開心影片。拜拜。